咁其實咧有3樣嘢我哋可以做得到嘅。第一點就係咧，預防永遠就勝於治療嘅。喺我哋屋企入邊啦，未出門口之前咧，我哋先讓小朋友知道啊，今日咧我哋其實未必可以喺呢個公園咧留咁耐喎。我哋咧可能大約留15分鐘咧，我哋就會走噶啦，俾個預知小朋友。第二點啦。小朋友情緒越係激昂嘅時候咧，家長我哋就係要訓練自己嘅時候啦，要借助我哋嘅大腦咧，去幫助佢平靜落嚟嘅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哋能夠好似一個大海咁樣，好平靜嘅接住小朋友嘅情緒嘅時候咧，其實係能夠幫助小朋友一步一步咧平靜落嚟嘅。第3點就係咧 ，name it to tame it。小朋友有啲嘅期盼啦，雖然我哋未必真係可以做得到嗰個期盼嘅，但係當我哋將小朋友嘅期盼講出嚟咧，其實咧係能夠幫助小朋友嘅情緒慢慢平靜落嚟。舉個例子，我哋可以同小朋友講：啊，我都知道咧，如果咧可以嘅話，我哋真係好想喺呢個公園咧玩足全日啊！雖然我哋可能未必真係做得到㗎，但係當我哋咁樣講之後咧，其實係會幫助到小朋友知道，我唔需要再大聲啲話俾你聽我嘅心聲，你係知道我嘅心聲嘅，咁樣都係能夠幫助小朋友慢慢平靜落嚟㗎。